好，咁喺淘寶咧就買咗呢啲咁嘅鐵絲網，剪咗啲出嚟嘅話咧，做啲適當嘅剪裁啦，咁埋同埋揾啲熱塑膠黐住呢度，咁啊做咗呢個咁嘅罩啊，咁啊吸落去嗰個掛頸風扇嗰度嘅呢個掛頸風扇啦，咁啊咁樣吸落嚟。咁呢度咧有個6粒磁石，咁俾佢黐住喺呢度，等佢固定得好啲。咁啊外觀係咁樣樣啊。咁仲未完噶，呢度噴下油先。咁呢度咧裝翻個插頭，我嚟供電。咁除就係咁樣除啦。咁除出嚟，好噴油先。好啦，咁個罩咧就噴咗色啦。咁我就用幻彩藍啊嚟噴咗佢，帶少少紫啊，好似。好，咁啊，整埋嗰啲開關掣同埋個 Type C 嘅頭先。好，咁外殼咧就終於完成咗啦。首先咧就加咗個掣喺呢度啦，跟住呢度咧就加咗個 Type C 嘅接頭，咁啊駁電去啲風扇嗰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加咗6粒嘅磁石啦，我嚟固定佢啦。好，咁而家吸落去啦。好，咁吸落去啊！咁啊呢度咧就用磁石攝住佢。咁至於呢度咧就攝翻啲電線落去。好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Type C 頭咯。咁呢度咧仲有可以開個 light 嘅。撳呢個掣，咁我開咗個 light，亦都可以熄翻啦。咁而呢度咧就係整咗幪面超人嘅襟章喺呢度，喺背後，同埋喺呢度做裝飾嘅。咁至於開關咧，就撳呢個啦。撳住呢個幪面超人隻眼，就做開關嘅。好，跟住試下先啦。而家揾個充電寶啦。咁啊，接個 Type C 線落去，咁呢個反方向啊，因為要擺台面。好，跟住我就開機。咁啊，開咗機啦。咁而家咧就係扯緊5.1伏 2.1A。咁我熄翻佢先。咁啊，外觀 OK 啦，因為始終係業餘啊，所以我覺得滿意噶啦。咁啊，個底喺呢度咯，咁樣。而家開咗個 Ice Light 先。咁開一陣咧，就一陣間度下呢度溫度幾多，表面溫度幾多，跟住再開埋呢個之後咧，嗰啲風扇之後咧，再度下呢度溫度會唔會有變化？
而家啱啱開啦，咁啊度下呢個溫度先，26.5啊，22.3一路降緊。21.5 20.9，好，等佢一陣先，再度過。好啦，咁呢個掛頸風扇咧就開咗大概4分鐘到，咁啊開最大風速啦，製冷就16度，咁而家度一度呢個溫度幾多先？而家呢個22.9，19.9啊。19.6，19.6啊，19.3啊，20.6，22，好呢邊咧，21.5，19啊。都係19度啊，20.8，好。咁我而家開着呢個嘅我自製嘅風扇先，呢度咁就開。大家開咗啦，咁啊等一陣再度個溫度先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咗個我自己嘅嗰啲風扇咧，大概成4分鐘啦，咁啊再度下先，21.2啊！我頭先都唔記得咗，mark低我度咗幾多啊？咁陣間再睇翻先，都唔記得咗。18.4好似降1度喎，哇！17.9添啊！好明顯係低過頭先㗎。呢邊呢？咦傻咗啊？做乜事？20.2 18.4好似又低咗喎。哇！17.5 18 20.7呢個咧20度18.5呢一點啊18.5啊18.4係降咗溫喎，降咗就係大概半度至1度到啦。啊！呢度再托翻次先。哇！呢度頭先係19度幾20度喎，好似我記得，而家18.2，一路咁降喎。不過差唔多啦，應該降多1度啊！半度至1度啦。啊！呢度而家係18度，17.9添啊！真係好明顯有幫助喎。嗱，咁因為咧，我呢度加咗好多咁嘅風扇喺度啊嘛，咁所以咧平均佢個風速咧就而家係1.8，雖然唔係好多啊，但係咧因為每一把風扇咧個風速咧都係1.2度啦嚇，或者24添，24。呢邊都有㗎，1.8，呢度都有㗎。因為呢度咧就唔係好準，因為佢太接近嗰個電路板咧，所以佢係呢個讀數有少少問題。呢度就有風嘅，不過讀唔到喎。呢度有。因為呢度咧就全部加咗啲風扇啦，所以咧就每一把咧差唔多咧都係有
平均係2啦風速係2啦。咁同埋呢個唔同啊，呢個咧就雖然佢係呢度勁啲啦，係3，但係一路落嘅話咧，佢就會降低噶啦，1點幾嘅啫呢度2啦咁但係呢度咧全部都係2嘅啲風速，所以咧就帶落非常之舒服。同埋我呢度咧計過啦，如果我係帶2個鐘度咧，呢度大約就消耗咗20% 嘅充電寶，我呢個嘅電。咁而呢個咧就係2萬安培嘅2萬嘅充電寶。咁所以咧其實2個鐘就20%，咁即是可以頂到10個鐘啦。如果一嚿電呢啲咁嘅充電寶電，咁可以為呢個可以運作到10個鐘，肯定夠啦。成日就完全冇問題啊！頭先講完之後咧，就大概過咗10分鐘添啦。咁再度下先。18.6啊，18，呢度20.5。18.5、18.4、18.3、18.2哇！好明顯真係凍咗。呢度20，呢度17.9、18、17.8、21，真係相對冇咗啲風扇咧，呢個係有風扇吹住咧，係有效幫呢個降溫嘅。呢度就會凍啲嘅，正。至於個重量咧就重咗，就係總重量咧就係7421啦咁而呢個厚度咧又肯定厚咗噶啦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啦。戴上頸咧就咁樣啦。咁外觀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唔錯。我亦都係一個蒙面超人嘅 fans，所以我非常滿意。我帶佢出街啦，喺35、6度嘅情況底下咧，我真係好似冇乜流汗。咁如果低過35度以下嘅話咧，由於咧差唔多360度咧，吹住條頸同埋個頭所以咧我覺得好似入咗個冷氣房咁樣。如果溫度咧低過33度以下咧，我個掛頸風扇咧都唔需要校到16度其實校到23度咧已經 OK 嘅。呢次嘅改造咧，我真係非常之滿意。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